力可怕之處是它會令人失去理性。失咗理智，好想去到制服個對方。當時係真係想一巴打落去嗰度，令到佢即係停止説話咯。一錘打落我老婆度，跟住就第二錘，跟住第三錘。啊！呢個老婆嚟嘅喎，因為咁樣咧，咁嗰陣時個人都已經即係失晒控啦。睇住佢慢慢變到好似成個魔鬼咁。我同我女禮拜六禮拜就係受難日。我話我係你老婆嚟，我攞個心出嚟對你，你係咁樣傷我。暴力渗入家庭，留下的只有憤怒、眼淚同傷痕。2004年，天水圍發生一家4口家庭暴力慘劇。女事主金淑英及2名6歲的女兒被丈夫殺害，男事主其後自刺腹部傷重死亡。美琼當年跟金淑英在庇護中心認識，她說金淑英幾次出入庇護中心，有社工跟進她的情況。即使出事當天她報警，最後仍然死於家暴之下。危機已經係好重，因為入咁多次，一個係一個好大嘅信號喺度，即係呢個家庭已經係處於好高危嘅地方。但係好可惜。事件引起社會關注，不少批評說，慘劇顯示社會福利處同警方在處理家庭暴力案件的敏感度不足。另一個需要幫佢親手打爛自己嘅家。美瓊跟丈夫結婚10多年，丈夫有酗酒習慣，經常無故打她。她很少反抗，因為這樣會被打得更厲害。女兒出生之後，丈夫暴力行為更加嚴重。我同我女禮拜六禮拜就係受難日，最嚴重，一日打我哋3次。佢騎上我度，捏住條頸，撳住你嘅手，係冇得喐。個面變得紫色，個腳伸直嗰時候，阿女喺後邊拖佢拉佢。你再咁樣打，媽咪死了。美瓊在內地農村長大，不知道什麼是家庭暴力。遭受家暴多年，她沒有向外求助。最後是由當時正讀小學的女兒報警，兩母女到庇護中心暫住。家暴經歷在10年前終結，不過對美瓊造成的傷痛仍然刻畫在內心深處。佢拎住嗰個錘係咁上樓就照一屋嘢全部剝爛晒。我同阿女係咁樣走，我哋都係兩個都係喊住走，唔開心，真係唔開心。呢刻講返都係唔開心。經歷過家庭暴力，美瓊在群福會擔任輔導員，為遭受家暴的婦女提供情緒輔導。睇我以前嘅樣係好沮喪、好絕望，係睇唔到自己嘅前途。喺屋企半夜又好，幾時好，接到姊妹電話都希望幫到佢。佢嗰一刻希望佢冇做到傻事。家暴對受害人的影響深遠。美瓊鼓勵遭到暴力的婦女要向外求助，令自己盡早脫離困境。俾呢一巴又好，一拳又好，形成咗一個慣性。咁以後我嘈親交，我就係用啲暴力啦。咁你咪一世咯。唔好為嗰啲咧話家醜不出外傳，呢啲係舊陣時好封建嘅啦。社會福利署資料顯示，在過去5年，虐待配偶或同居伴侶的個案，平均每年超過3000宗。2013年有超過3800宗。
超过80%涉及身体虐待，80%多的受虐者为女性。中港婚姻普及，令越来越多的新移民妇女成為家暴的受害者。即係好似有都話韞住好個籠個雀仔咁咯，唔飛得啊，送去邊都唔得。内地长大的阿雪，几年前经亲戚介绍认识比她年长近30年的香港男子。他们很快便结婚。来港定居之后，丈夫做出各种行为去控制她的生活，不许她独自外出，又不给她家里的钥匙，更加不让她认识朋友。阿雪受尽丈夫的精神虐待，她形容自己像困在笼中的鳥兒一樣。你出街要問你去邊度做乜嘢，如果你買嘢，佢就同你一齊去。我話我冇親戚冇朋友，我又幾十歲咁樣講。我話我唔同你喎，我覺得喺嗰度冇自由，好似個雀仔咁韞住。年齡的差異令阿雪跟丈夫彼此缺乏信任，丈夫經常用言語侮辱她，又常常說她是妓女。每次她回鄉探親期間，丈夫刻意將門鎖換掉，令她回不了家。個心好酸啊，好想喊啊！即係成坐喺公園嗰度，你自己喺度喊咯。你教個年紀大啲嘅錫自己多啲係嘛？根本唔知嘅係咁嘅嘛。咁坐喺嗰度係等咯，有屋企又翻唔到。阿雪說，當初是希望帶鄉下的兒子來香港醫病，所以不介意下嫁及照顧年老的丈夫。面對這些精神虐待，阿雪只能啞忍。由於她在香港沒有親戚或朋友可以傾訴，精神長期受到困擾，曾經想過自殺。打電話同我個妹佢話：冇死啊，家姐有咩你同我哋講，我哋會幫你啊。我幫得到我咩？我話我呢位吧，你幫到我咩？我又唔知同邊個講我。去年，丈夫再次換門鎖，阿雪第一次報警並入住向晴軒家庭危機支援中心1個月。這段時間，丈夫沒有聯絡她，阿雪也決意離開這個家。社工咧有啲活動俾我哋啊嘛，即係減壓啊，我都上過幾堂，即係幫助好大啊！即係我自己嘅壓力即係減少好多，即係話唔使對住佢啦，係嘛？唔使俾佢，你唔使聽佢啲説話啦。咁你個心咪舒服啲咯。跟兒子搬出來之後，阿雪都擔心自己是否可以應付。她沒有拿綜援，曾經一天做2份工作賺取生活費。現在跟兒子住在劏房，地方比以前小，但她感到很自由。每餐都是清茶淡飯，但生活比以前開心很多。自由好多。我想翻鄉下就翻鄉下咯，想去邊度就去邊度咯。我想夜啲翻又得，早啲翻又得。阿雪對未來充滿期盼，她鼓勵遭受家庭暴力的人盡早求助，開展新的生活。走出一條新路啦，我連接以後嘅新生活啦。而家嘅生活我好似自己飛咗出嚟咁咯，即係大自然咁樣咯。當時咧就已經係陷入一個叫做冇乜理性嘅狀態嗰度噶啦。我係食住砒霜想佢死嘅。鞏俐很喜歡跳社交舞，她說要跳舞跳得好，除了拍子要準確，跟舞伴要很合拍。維繫婚姻就好像跳舞一樣，要互相配合及遷就。佢唔記得咗個步伐咯，咁佢咧就會亂嚟咯，咁跳跳下佢就會忘記噶啦，咁咪執翻佢，即係執翻佢啱嘅步伐咯，同埋要包容佢，有陣時唔得嘅時候咧，你要等一等啊咁樣。幾年前，她跟丈夫婚姻出現問題，她認為婚姻是一生一世的，希望用愛去感化丈夫。
婚姻係一生一世嘅，我又唔想放棄個家庭。咁我希望逆來順受咧，就希望佢睇到我嗰種嘅付出嘅時候，佢會即係軟化咗咁樣咯。丈夫性格自我，并对巩俐使用暴力。巩俐最后选择去还是留呢？下一节再看。係啦，好，3、2、1 ，Action！ 为了让社会正视暴力的严重性，有机构举办微电影比赛，透过影像带出讯息。其中一位参加者冯耀东以家庭暴力为题材，这天他们正在排戏。你話過令我哋有成為全世界最幸福嘅女人啊！故事讲述一对情人结婚之后，丈夫变成丧尸袭击太太，来表达暴力威吓进入家庭。冯耀东說，當中也會揣摩被虐者的心態。個女仔其實係喺個故事上面係一直都係即係覺得個老公會變翻好嘅。個結果會唔會係咪真係會變翻好咧？咁又可能唔係喎。咁你想佢變翻好，但係佢始終可能你第一次打你，可能第二次有機會嘅。你要識得去離開。拍檔梁凱傑說，他們設計以喪屍比喻施虐者，代表他們兇殘的行為已經失去理智。一個失去咗理性，或者一個唔願意溝通嘅一個角色，施虐者其實有時候你真係完全係失咗理性，令到家庭破壞呢樣嘢。我覺得咁樣可以同喪屍嗰種冇理性同埋殘暴啦，就可以掛鈎到。2013年，3000多宗虐待配偶或者同居伴侶的案件，超過6%的施虐者都是受害人的丈夫。傳統社會男尊女卑，部分男士會覺得自己地位較高，對太太或者伴侶有很多限制，甚至操控他們。當他們不懂如何處理情緒，就會將憤怒發洩在伴侶身上。究竟社會可以如何預防施虐者再次使用暴力呢？家雖有但空檔，係有個家庭喺度嚇，咁但係好似冇溫暖冇性。幾年前，阿強同太太的關係很疏離，不像現在親密。他7歲從內地來港，不適應生活，又被同學欺負。長大之後，他希望在生活上得到認同。我都會比較一個大男人啲嘅嗰個性格嚟嘅。咁就即係其實都希望即係太太係可以好關心自己啊，或者喺一啲事情上面都會以我為主導啊，想俾人即係認同個感受喺度咯。太太是內地人，結婚初期兩個人中港兩地分開居住，太太懷疑他有婚外情而不斷質疑他。他說無法忍受掌過太太來發洩他的憤怒。一日可以有10幾20個電話都唔出奇㗎，係要你解釋點解你唔得閒聽，或者要你解釋點解你頭先唔聽我電話。當我困咗喺一個地方，而對方又不停扯嘅時間，我就好容易燃燒㗎啦。當時係真係想一巴咁樣打落去嗰度，令到佢即係停止嗰種説話咯。他說事後對自己的暴力行為感到悔意，不過不久之後他又再出手。嗰種怒氣咧係令到你控制唔到，同埋好會產生一個問題就係你打咗第一次之後咧，第二次嘅時間好自然就會出現。婚姻問題令阿強長期壓抑大量負面情緒，他主動參與芷若園為男性施虐者舉辦的輔導計劃。社工劉碧武對他的印象很深，相當之絕望嘅。心情係好低落，都曾經係有透露過俾我哋聽。當時佢都有啲即係傷害自己一啲嘅念頭。咁我仲記得第一次見佢嗰陣時，佢曾經講到佢即係自己嗰種面對夫婦衝突嗰陣時嘅壓力嗰陣時，佢曾經都喊過，就證明咗過程入邊佢都承受緊一個好大嘅壓力咯。輔導計劃在08年舉辦，至今總共有51人參加。
除了提供平台让参加者抒发情绪，最重要是要他们正视家暴的严重性。阿强体会到，要将負面情緒釋放，才可以減低再出手打太太的衝動。聽我講完，消緩下我個心情先咯。我覺得呢樣嘢係好緊要嘅事嚟嘅嚇。咁我覺得你唔俾我發咗我內心嗰啖怨氣出嚟嘅時間嚇，咁我就好難受嘅。啊，好感動嘅個場面。劉必武說，透過輔導，最終希望改善夫婦關係。當喺嗰個復合嘅過程入邊，當個施虐者完全冇接受過任何一啲嘅輔導或者協助嘅話，實質上佢嘅行為唔會改變嘅。當嗰個過程、個復合過程進行當中，有機會家暴係好大機會，家暴會再一次嘅發生，甚至係一啲程度上都會有一個惡化。另外，施虐者在成長、經歷創傷後沒有處理，產生的後遺症都可以導致家暴。阿奔跟太太結婚35年，給朋友的印象是一對恩愛夫婦。05年，太太發現他有婚外情，每次向他查問，他都會用強硬態度回應。有時即係佢講嘅説話咧，都令到我好嬲嘅，即係咁我又即係頂唔順啦，咁我又即係打佢一巴啦，啊，有時2巴啦，咁樣嘅，咁都叫做 OK 啦嚇，即係 OK 意思話咧，即係佢唔會再講啦。每當談及婚外情，丈夫阿奔一失控便會打她。對堅守婚姻是一生承諾的鞏俐來說，打擊很大。個傷害就好大嘅。當時我覺得咧，我個婚姻係冇得救嘅，即係我個人係改變咗嘅，我係好惡嘅，係好唔怕佢嘅。咁我甚至乎咧，即係同佢鬥過咯，即係可以咁樣形容啦。我係食住砒霜想佢死嘅。當時阿奔不認為言語及暴力行為會傷害太太。最嚴重的一次，鞏俐要求跟自己回公司，他就失控揮拳打他。又爆發啦！又爆發咧，咁我又一錘打落我老婆度，跟住就第2錘，跟住第3錘，我唔知都係啦，連續打幾錘啦，打落佢塊面度啦，咁佢流血。咁嗰一次就security 啊報咗警，跟住就送咗入醫院嚇。咁嗰一次又我都去咗警察局嗰度啦嚇。嗰次係最嚴重啦。他們接受過10多次婚姻輔導，當阿奔失控時還是會出手，太太的心結還未解開。他們說宗教信仰幫他們維繫婚姻。佢都有問啦，即係話咩叫悔意咧？佢係唔係好明白我傷痛喺邊一度嘅？佢只係覺得我已經返咗嚟啦，我已經對你好好啦，咁點解你仲唔收貨咧？咁樣，咁其實我係好希望佢去明白究竟我傷喺邊度，我痛喺邊度。前年，阿奔經個案社工轉介，自願參與社署的施虐者輔導計劃，他終於了解暴力對太太造成的傷害。咁你哋而家點相處啊？我能夠體會對方嗰個感受，特別就係我太太，我唔知咩叫悔意當時。咁慢慢即係我明白佢講嘅悔意係咩啦。咁我亦都體會到，所以自己再諗翻自己以往啦，所做嘅嘢咧，真係對阿鞏俐好大創傷，對我太太嚇。透過計劃社工林家駒的輔導，家暴問題解決了，也令阿奔知道自己性格過分自我。當佢哋講到個成長嗰個部分嘅時候咧，其實往往佢哋就會揾到一啲線索，
啊，點解我會嗰個脾氣會咁大嘅咧？點解我會一定要老婆係喺呢啲方面係要跟我嘅咧？點解當我受到太太有一啲刺激嘅時候，我個反應會咁唔理智咧？其實呢啲佢會睇到呢一個痕跡啊。咁耐嚟講咧，真係未試過有一次咁徹底嘅一陣陣咁將有暴力嘅人嘅傾向，佢個心態點樣？點解佢會咁樣咧？咁樣好大程度上。都係即係我相信係自我中心。夫婦感情要慢慢再培養。阿班跟鞏俐慶幸大家願意面對問題，重新建立自己的家。我揾翻我自己啦，我知道我其實係咩問題，咁自己改變咗之後咧係非常之開心，即係同我太太咧就好似新婚咁啊！即係會重視我嘅感受啦，即係我覺得我係賺翻個老公咯，同埋賺翻個屋企咯。父母的一舉一動對子女影響深遠。跟太太復合的阿強知道，要男士主動求助並不容易，但相信家庭是最重要的。問題得以解決，就可以得到一個沒有暴力、和諧同快樂的家庭。感情處理得唔好嘅，唔係講有人幫手咯，一樣啫嘛。咁我覺得自己肯願意出嚟俾人幫手咯。如果你覺得重視你哋嗰個關係嘅，咁我覺得面子又唔係啲乜嘢，咁樣其實又冇人會嘲笑你啲乜嘢事嘅，肯踏出嚟咁，可能就海闊天空嘅啦。